我都係一所高校嘅藝術團體做指導老師嘅。今日打電話嚟呢，係想同你哋傾下我哋喺珠海演出時候遇到嗰啲困難。咁其實我哋學校啊，好想去珠海演出，咁但係我哋申請唔到許可證，咁變咗我哋成日都要問嗰啲專業團隊借，咁對我哋嚟講個成本高咗好多。加上我哋個團隊唔係話專業組建，咁所以時間上有好多限制。其實我覺得呢，可以建立一個珠澳或者琴澳嗰啲認證，咁等我哋次次出去做嘢工作嘅時候唔使借證。咁如果有個咁嘅機制，唔單止我哋做學校高校嘅受惠嘅，仲有好多嗰啲想去灣區做文化活動嗰啲團體。咁其實我哋呢啲做教育嘅，都係希望俾多啲機會啲學生，可唔可以幫我哋同政府反映下呢個問題？可唔可以推動做個認證機制，等我哋呢啲非專業團體都可以多啲機會去到灣區，去到珠海，可以幫到澳門。做多啲交流文化嘅嘢，俾多啲學生我哋啲機會啊！多謝晒你哋啊！我非常之認同老師啱先講，你嘅提議好好，就係話我哋可唔可以向政府建議去設立一個咁樣嘅互認機制，就好似而家澳門譬如話律師牌照互認啦，係咪啊？譬如我哋醫生嘅牌照有互認啦，等等嘅呢啲，冇錯係啦，工程師好似阿主席咁係工程師、建築師啦，咁樣嘅牌照互認，你只要設立一個咁樣嘅機制，或者通過一個點樣嘅簡單嘅考核，係咪啊？咁我哋就可以得到咗可以翻內地演出嘅咁樣嘅一個許可證，咁我哋會積極向政府反映呢個問題嘅。